而家就疫情，所以我哋就冇得打乒乓波。但係我哋因為有2張台，所以我哋就研發咗個冇網嘅乒乓波台。然之後我哋就有2塊乒乓波牌。得㗎啦，我哋開始啦。所以我哋就可以打啦。好啦，而家就你似啦。哎呀，太細啦，張台再嚟。喂，點啊？唉，呢啲台太細，實在完全冇得正常開波。咁你哋唔醒咗網先？竟然媽媽1分。嚇！而家先計㗎。唔係頭先你攞幾分嘅啦，繼續。喺度1-0啦，唉！嗱，哎呀，2-0。哎呀，好嘢，2-1。搞錯啊！你隻手唔使另一張。哎呀！唉，好啦好啦，就係咁樣啦。